所以其實我想接觸。而家冇俾一半接嘅。你今日先去？係啊。繼續，高！今日放假。今日要 which？ 我都係個攤啊。係啦，我就唔喺個攤，我喺唔係隔離有個叫 Ham 唔知乜家庭，即係河邊。哦 ，Hampton。唔係真講河邊。有時我覺得係聽唔到你。即係會得條我哋。攞住個波我係擔出。唔係，我喺聽人哋呢邊，即係近翻啲場。哦 ，OK，咁都仲係佢出嘅。呢兩樣嘢嚟嘅。好撚鬧㗎！即係出方便。好撚鬧㗎！我想講，我真係認真。我心諗係啊，我都唔想做嘅。我想退讓3分，但就係而家對埋啊！我真係想，我認真。去到問價夠啦，預咗2分鐘。嚇？仲有2分鐘，1:50係嘛？2分鐘。我呢個靠近。最後2分鐘。搬咗嚟食。哦，即係6幾錢？我原本就喺但係冇人踢中場，冇人打後衞。即係佢哋咁樣好難一隊點樣砌？佢哋呢度一個場，好叫佢。唔係阿 Will 啊？我呢個嚟呢邊中球嘅。跟住睇頭先馬其都打後衞㗎，但係佢打邊啊？佢邊㗎？佢出前好啲。哇！好爆啊！紅牌呢啲屌！所以其實唔係好爆啊！呢邊紅牌啊！呢啲，起碼停3個禮拜啊！招力，係要俾錢，但係我哋嚟唔使呢個俾錢㗎。仲有幾耐啫？1分鐘，仲有一個攻勢，突然之間出嚟一個攻勢。頭先2分鐘㗎啦，邊有2分鐘佢啊？有安公道。再攻啦！我手啦，加油啦！你先揾到你自己最冇錯，我最中意嘅位置就係手龍啦。最適合嘅位置。冇錯。冇咗你點掂啊，發哥？係咯。去！哦 ，Finito。係咪 Finito 啊？開埋個 corner 完啦！開埋 corner。真係有錢。龍妹入埋去啦喂！聽你講喎。你入埋去啦，輸啊！入去做咩啫？哇入啊！龍妹入啊！大解啦喂！經常有啊，經常星期6有咯。喺 Team School 啊，你星期6。完啦！哦吼！我咪星期日去。但係朝頭早啊8點真係。我星期日都翻工㗎，我中意翻星期日。各位，行咗出去。攞手啊！係啦。啲人你見唔見到我哋個個都周圍走啊？個個都周圍走啊！你要留意下啲人，走先有位啊！一走就空啊！空係因為你落冇隻，坐翻埋啲，好啦。坐埋啲，係啲。你見嗰度個個都走得冇氣㗎，好靚啊！幾多波踢，個個都轉嚟轉去。你要學兩隻，你嗰度踢唔到，學唔到唔緊要，你呢度學咗就喺嗰度用。阿 Sir 睇到㗎嘛，啲學生睇唔到啫，你啲隊友阿 Sir 睇到㗎嘛。邊個就話你見到我哋個個俾完波走啊！你見到個個攞波係望嚟㗎，唔係攞波啊！望咗人先。痛就一定係痛嘅，又冇錯。呢度啊，係
翻查下嘢睇啦。男仔的浪漫戲都係。我兩節都痛咗啦，跛下，第二朝起身跛住開工。踢嗰陣時唔覺啊，係啊，一熱咗身咧，踢嗰陣時就唔覺。阿馬喺度等咗好耐啊！阿馬等緊你傳，阿馬你都係踎翻喺度等。選擇係嘅，係幫人要走，唔係好似你咁。你冇用啊！你走唔到你走係不停咁練緊氣嘅都一樣嘅。係我哋個幾廿歲冇氣嘅冇辦法。企喺度咧，啲位就係死。係啊，你一跑咧，啲位就係生。你學就學呢個，點解要叫過嚟睇學嘅波？個個都係走㗎，俾個波走拉空我。見到有個位要幫波，成日話幫波，先要幫波。人一好似個波，你人與人之間一定有空位，一定有嘅。你就要走去個空位度，你唔好理佢俾唔俾你，你走入去就多個機會傳波，咁你唔會俾人傳波嘅。點解我成日都話用腦，你波用腦。你見我邊個波？我見到阿 Henry 叔波，我唔使射，我使乜射啫？我見到我就傳落去，佢球一秒傳一腳就好啦，係咪先？你唔好理呢個係要製造機會，走位個個有一個走就積㗎，你走就係製造機會。哎呀！OK 啊，Yogi 啊，Yogi 今日生日，都唔知邊個。哎飲食啊，係咁俾人嚼咗佢。痛啲啊真係。有多次。生日啊佢係咁俾人嚼幾鑊。夠鐘啦嘛？56啦。對咯，係啊，做咗。好舒服。散咪今日個溫度好舒服。啲溫度舒服，同埋三隊都有一兩場咁留喺度。中間靚啊！咁犀利㗎，有冇食飯㗎？佢掛住開飯喺度等。有時間。你見到人哋望佢哋，你見到人都望住人，你走去邊？即係等同我成日都望住。其實你叫我以為冇望，我帶住個喺度睄緊人喺邊，你即一定要望。一個。2分喎。唔好攞住得佢，得佢睇唔到佢中意都唔知人哋喺邊。出一個。唔係佢啱啱開始學嘅波啫嘛，幾多歲啊？13歲幾？哇！啱啱學波啊！13歲佢同我嗰陣時，唔係我嗰陣時好細個都，不過就未真係冇正式練咯，就玩。自己踢嘅啫嘛，細個真係去到佢咁大啦，就開始落街踢咯。要跟隊，同阿叔玩咯，跟隊。我小一咁下都係。喺維園俾啲阿叔玩，俾阿叔玩。哦。開始。係咩？係啊。個波幾穩啊！頭先。係咯。個波有2款嘅，一定要有㗎。個波我揼佢邊度，你去嗰度，跟住就即刻揼個位。跟住個波，你贏個波，唔好贏個波。除非你真係好高質啊，可以喺攞度見到。哎呀！
最煩呢兩個，最麻煩呢兩個。嗰種其實係望人哋啊嘛，唔使諗嘅，對方唔使諗嘅。除非你係最前要射波要決定一個，你就要一個就要射啊！如果唔係，不如自己個波好大鑊嘅。因為你唔夠氣，可能後生會好啲嘅。哦，又呢個取波嘅點解咧？唔好嘅。我咪話自己有個仔做嗰個就佢個仔嚟咯，佢家先入，佢個仔嚟。係啊。公主波係佢個仔嚟。同我做緊電話。哎呀！覺得心際太溫柔。係咯，做乜嘢頭先呢球啊？佢咧係善良的槍。好呀！靚波啊！夠得啊！幾多波啊攞？又攞好多波喎，係咁斬俾佢又攞到喎。係啊，攞多呢個揾咗好多。係啊。球出嚟好撚有威脅啊！呢啲就係呢個就係唔好咯。你明知有3個人喺度，你仲要走去扭？哇！好勁啊 Jammy！ 繼續啦，啲人着晒衫㗎啦。好多球迷啊！哇！繼續啊！繼續啊！冇踎低啊！我手睇埋呢球啊！睇埋呢球啊！好啊，完㗎啦，完啦！一個教材啊！佢喺3個人喺度，咁樣扭得嘅即刻輸啊！就係咁啊！你喺3個人度仲扭埋佢，你以為自己邊個啊？大智慧啊！喂，你扭完冇用啊，最主要。你扭完冇價值啊嘛，嗰個波係咪？佢嗰啲叫死位，佢嗰個叫死位，冇用㗎。你唔係大位嚟㗎嘛？佢扭佢3個人中間大個波。喂，點解點樣又玩啊！又玩啊！係喺中間呢度，唔係啊！你睇佢點解？你話你控到喺個地下度，你係要引到3個埋嚟，你俾出去你先有數㗎嘛，係咪先？你計加減數，我同意啊。係啊。嗱呢下靚啊！嗱呢下就讚啦，呢下要讚啊！嗱，睇到啦呢下。所以佢踢邊可能？其實唔係，其實佢咁要扭嗰啲人係真係要踢邊，你踢中間好撚大鑊就係咯。喂！
喎，唔好玩鳩我大佬。屌！哇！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收皮係嘛？係啊，收皮啦。收皮啦喂！收皮啦，收皮啦。夠鐘啦，夠鐘啦。收皮啦，夠。大嘅我又揾唔到。打啦，唔打啦。呢個地下。